大貨咯，日日蝦都冇肯測，日日蝦拋咗走界炮咩仔，都冇測過市 K。你睇唔睇嗰度有幾多個支寶棒啊？咁為因為什麼嘢晒，驚你冇帶到，出嚟買口又辛苦又冇方便，所以咪一直都係考慮嚟個減售嘅啫咯。冇辛苦冇辛苦，我睇到咁多靚嘢，我一啲都冇辛苦。哇，好多支寶棒，老闆你快過來。嚟啦！哇，你嗰度咁多靚嘢。係喎，我呢度好多靚嘢噶嘛，我哋支付品嘅話，好全嘅話，基本上你諗得到嘅，我哋都有，我哋有幾百個品啊。哇，係多係靚哦，但係平㗎啦。平肯定平啦，我哋買得好好㗎，我哋好多爆品嘅，都係會有優惠，會有吸引力㗎。會第一次帶貨就落你嗰度對吧？你一定要俾個福利價俾我哋嘅粉絲朋友㗎。好嘅，冇問題，絕對支持嚇。好，姐妹們想要支寶棒煲湯靚嘅煲湯料嘅話呢，今日下午2點半嚟招妹嘅直播間。好嘅。